10幾日啊，先收到呢棵花，唔知係生嘅定係死嘅呢？咁粗製啊，真係怪自己啦。包裝幾好嘅，唔知有冇得救啦。哇，好似有希望啊！你睇下裏邊啲葉仔未死啊！有冇睇到呢啲芽啦？變成白色噶啦，因為冇陽光10幾日喎，未死已經偷笑啦，人工。而家即刻俾水俾佢飲啊，個肚好乾啊！呢一棵啊養得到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好多新芽頭啊！哇，呢個老細真係好啦，俾到一棵好健康噶，仲有好多花緊啊！呢度一個，呢邊都係嘅。好啦，遲啲有花再打卡俾你哋睇啦。俾啲一個好潮濕嘅位俾佢，希望保得住佢咯。